唔似生蠔係呢種啊嘛，佢唔係嗰啲你幾難夾，佢唔係嗰啲好細隻嗰種啊嘛，幾大隻。有4隻嘅都，我成日咁啊啱先咧喺度睇手機啊，發現咧呢度啲樓盤咧超貴啊嚇，即係足足要最平我見到啊要1萬蚊1平方米嘅越秀集團嘅。咁當然啦，住得亦都係好好嘅，呢啲跌極都有譜。嗱呢啲咪貴咯，獨棟別墅喎，280萬就貴啦。係啊，佢差極，佢就係一間屋又有車庫，真係唔錯。高爾夫球會啊！呢度就係高爾夫球咩店咩啊嘛，係啊，就喺呢度啦。呢一種規劃，雙向8車道，跟住一條單車道，然之後再入邊就係停車場，再嚟先至人行道。人行道仲要有騎樓。咁我哋將架車停好啦，講下我哋食咩先。最初我係諗住翻去51大學隔離嗰度嘅牛伯伯食早餐嘅。咁但係，即係嗰度咧，事實上係好有人情味，但係咧就會坐得冇咁舒服。咁同埋都係食腸粉，我諗住既然係咁啦，不如就揾個地方坐得舒服啲嘅。我哋食泥重粥，咁呢個咧就唔係嗰啲由細食到大啊嗰種餐廳嚟嘅，就係有啲咁多好似網紅店嗰種感覺嘅。咁啊，但係就坐得舒服啲咯。咁啊，樣樣都試下啦嚇。離我哋嗰個酒店咧，其實並不太遠㗎。揸車慢慢揸嗰種咧，5分鐘就到嘅，2公里。咁啊呢度亦都係一個比較大型嘅社區喎。雲吞麵食啦，對面有得做 SPA 啦，同埋有按腳啦。我發現江門人好多按腳㗎。係啊，呢個好大間嘅雲吞麵鋪一記，但係同我哋廣州嗰個一記係咪一樣咧就唔知啦。係啊，唔係仲慶祝聖誕節咯。椰子燉湯，我哋發現呢度好多大家樂㗎，即係大話，我哋見到起碼4、5間都有嘅。呢度係馳名一記腸粉、燒味咁噶嘛，冇可能係佢哋一啲比較好嘅住宅區吧？越秀集團嘅，譬如面前呢一個，冇錯啦，應該就係面前呢間咁大個粥字嘅，係食咩咧？食泥重粥，即係我哋有時係會叫翻沙重嘅。咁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就跟阿媽去閘坡食過一次，咁啊意猶未盡。後來咧喺黃沙海鮮市場買過，佢話都唔平啊呢樣嘢。咁啊今次有機會再試佢啦。原來係一間小店嚟嘅啫，台山泥重粥、鹹湯圓粥，話錯到好悶喎。呢種小店樓上仲有冇位啊？樓上有。樓上有。好。泥重粥就肯定要食㗎啦，食泥重粥，仲有我想食你想食牛腩麵係嘛？牛腩麵，唔係粉，牛腩粉，河粉，牛腩河粉，係我再要一個撈麵，葱油撈麵，再要一個泥重粥，鮮蝦泥重生蠔粥，係啦，就係呢個啦。油炸鬼。再要個油炸鬼，齊啦，上2樓啦，知足常樂，幾火爆喎！大家睇見樓下㗎啦。咁樓上2樓我哋上咗嚟就多位啲嘅，呢度咧就一定要食泥重粥。咁啊，其實仲有，如果唔怕食得太多碳水咧，係可以揀一個嗰個叫做台山湯圓嘅鹹湯圓啊。我哋咧總共使咗62蚊，泥重粥就最貴35蚊。咁然之後佢呢個油炸鬼3蚊，我仲要咗個葱油撈麵6蚊。至於個牛腩河粉係幾錢咧？10零蚊啦。計算之後咧，我終於知道幾錢啦。呢個牛腩麵其實都唔平，好老實講。但係咧，佢嘅牛腩係真係好靚嘅，因為呢邊啲牛腩都唔會太差嘅。呢啲部位幾好啊嚇。至於個粉就都正常㗎啦嚇。咁啊，我要佢一嚿牛腩啦。呢個撈麵就我嘅。呢個係新鮮嘅。呢個係葱油撈麵喎。我發覺咧，江門台山呢邊都好中意食葱油撈麵，好似我媽細個都有整俾我食，定唔知我公我都唔係好記得。
咁啊下邊就係啲豉油啦嚇。第一時間梗係先試下嚿牛腩先啦，呢個幾錢啊18蚊， ？18可以喎。可以啊我哋翻去咩都19就冇咁靚，冇咁多，最主要係牛腩問題。牛腩唔平嘅，同埋佢處理得好好，吳財記嗰啲你係老實講係真係冇咁靚。 25、6啦，起碼佢唔係19啫嘛， 19。但係佢就係大碟，哦，即係質量冇咁好，冇咁靚。肉冇咁靚，泥重粥都嚟埋啦，海鮮粥係啦，比我想象中要細份嘅，但係裏邊啲料係好多嘅，咁都好啊，唔使食咁多碳水，食咁多食到飽晒，有蝦，有蠔，有泥重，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食啦你食啦。對於麵咧，我係好唔中意太硬嘅。我唔食麵。咁咧，佢呢個咧係比較腍嗰種嘅麵嚟嘅。佢嗰啲醬汁咧下邊咧雖然唔係話好結，但係咧亦都唔會有話浸住嗰種感覺嘅。咁尤其咧咁樣擺啊，要唔要啊？佢一路食咧要，佢一路食咧一路咧咪可以掂到下邊醬汁咯。果然不錯啊！咁我哋嘅計劃係咁嘅，因為今日晏咗起身，可能等陣會喺呢度附近市場輕輕行一行先。咁咧，然之後咧就落去梅家大院，咁啊行完睇完玩夠啦，就再落去廣海鎮。咁至於廣海鎮係今晚晚餐啦，有陣時係午餐咧，我估應該係晚餐嘅機會比較大。咁然之後可能今晚唔翻台城，就直接喺廣海鎮嗰度住咯。如果有得揀牛腩撈麵都好，好似呢度咁，個牛腩係真係好靚，係呢種算唔算叫坑腩啊？但係就唔算，一定唔算話好硬好韌啊！唔似啊早幾日我哋食到嗰啲新鮮牛腩。酒樓雞用雪藏咧，穩定貨源啊嘛。啲小店就唔使嘅，冇牛味嘅。係啲有牛味。包括琴日我哋食嗰個牛肉火鍋都係特別有牛味。同埋琴晚咧，個酒店都總體上都 OK 啊，200零蚊都係咁啊。就係夠大嘅，冷氣都夠足，亦都唔算好嘈，咁乾淨就可以啊。最緊要乾淨嘅，同埋交通幾便利，呢個係真。個咧就係老婆留俾我嘅生蠔沙蟲粥，咁啊仲有蝦嘅，蝦都已經變成配角。都有6條咁咯。6條沙蟲，4隻生蠔。唔知生蠔係呢種啊嘛，佢唔係嗰啲，你幾難夾，佢唔係嗰啲好細隻嗰種啊嘛，幾大隻。有4隻嘅都，我成日你喺度食翻。食粥食到咁大隻生蠔咧，不常見。好飽。好鮮，冇沙，正常啦。有啲薑絲下邊呢度，始終會腥啊嘛。因為泥重呢樣嘢冇咩味。係。確實咧，佢係咁嘅，佢係食鮮味嘅。確實咧，真係唔夠細個食到咁靚啊！你如果講鮮，都未人夠隻蝦鮮。同埋呢樣嘢咧，好多功夫又冇辦法去養殖啊。係啊，最主要佢冇得人工養殖啫。係好爽口彈牙嗰種感覺嘅，都有少少爆汁。佢唔係用乾，佢用新鮮嗰種。同埋去嗰個咩台山仔嗰邊嗰啲啊。下次有機會再嚟過，因為我哋嚟江門咧，其實就好方便嘅。琴日都係8點幾先出車，跟住嚟到咁樣。飲個早茶。個零鐘頭，係啊，即係來回嗰陣時啊。係啊，即係來回趕啲咯。你咪話食餐飯。周圍行下你都想。好鮮啊個飽飽啦！咁啊啱先咧喺度睇手機啊，發現咧呢度啲樓盤咧超貴啊嚇！即係足足要最平，我見到啊，要1萬蚊1平方米嘅越秀集團嘅。咁當然啦，住得亦都係好好嘅。於老婆咧就話啊，揾個市場超市仔行下，買啲水果，咁就出發過去台山梅家大院㗎啦。嗱又有錢大媽啦，咁我哋其實咧最想係買個西瓜嘅。肉類嗰啲就不必啦，可能會最尾一日翻廣州之前咧，去一個
台山新寧市場買下咁就算咯。大西瓜3蚊3毫8，貴啲喎。呢度仲有提子13蚊8，咁因為有可能呢度咧係住得嘅人比較有錢吧，所以咧啲嘢都貴嘅。你又見到對面有大家樂咯，定係大快活我睇唔清啊嚇。呢度邊食嘢都唔平。我講緊會唔會呢度等於廣州嘅珠江新城？我唔排除呢個可能，因為喺隔離咧，我哋住嗰個酒店啊，佢叫做高爾夫球店啊，高爾夫球場分店咁嘅。咁其實高爾夫球場咧就喺呢度附近嘅啫。咁有啲望到高爾夫球場嘅單位咧，價格啊一啲都唔平啊！先頭簡單睇過咧，二手樓講緊啊嚇，座底都起碼要100萬先至入到手嘅。即係呢啲好有格調西式嘅麵包店啦，又有肯德基啦、瑞幸咖啡啦，好多都有。先頭嗰個粥咧，真係好幾好。貴唔貴見仁見智啦，35蚊。咁我哋見到都唔係好多人食嘅，好多人咧都係食瘦肉粥啊咁樣嘅啫。個牛腩麵單價都貴，但係品質又真好。日日食嘅係冇。係日日食就唔得㗎。即係話我哋咁遠嚟到，佢都話山長水遠嚟到，梗係試下啦。梗係試下啦。冇錯。仲有報團添喎，迪士尼係上海迪士尼4199，攜程網，呢個翻嚟啦，郵輪羅馬假期啊，但係佢冇寫幾錢咧？意大利郵輪啊，呢度係攜程旅遊報團喎，江西純玩2299。話去到廣西賀州啊，899蚊啫。佢仲寫住啊，熱烈祝賀我店有人即係嘅意思係有人喺度買彩票中咗1800萬，咁咧就有錢嘅就會更有錢啦，係嘛？海逸城邦地下車庫咧，先頭我哋去食粥嘅咧就係嗰個地方，呢度就係海逸城邦，成100萬啊！你睇呢啲屋啊，啲商鋪啊。比廣州某啲地方仲要高檔。不過如果真係俾我買屋嘅話，喺呢度買咁計啊，我都係揀翻琴日嗰度20萬出頭嗰啲好啲咯。因為你起碼嗰啲仲係有生活氣息。係有生活氣息，自己自住又得。係啊，我食過粉麵都有啊，我好鬼憎呢啲住底箱嗰啲。買個電雞咁樣周圍走咪得咯。炒個牛河都唔得嗰啲咧。係啊，呢啲全部都係唔係好慣咯，真係。其實仲要呢啲已經算好㗎啦。有啲仲要全部都係嗰啲連鎖式啊，嗰啲真係接受不了。呢啲起碼有啲化州牛雜食下，係咪？嗰啲有啲鋪頭係全部都係啲連鎖。萬科98萬一間。起都未起好啊！唔係佢應該後邊嗰啲。哦，即係呢個係做下廣告。係啊，佢呢度後邊嗰啲起咗啲㗎嘛。咁你呢啲未起好，你梗係唔好鬼買啦。呢啲你封晒頂你先好買啊！依家任何一個開發商都信唔過嘅。黃莊西啊！好大喎，好似變到又去咗第二個區域，行過一條類似快速路咁嘅地方，呢條叫江門大道。去白沙嗰邊。去白沙鎮啊？都唔知算唔算鎮啊？好似白沙嘅，即係好似你海珠咁上下，即係咁樣嘅講法咯。又唔知算唔算第二個區？哇！全部都賣車喎嗰邊，幾發達嘅其實都。即係俾我感覺江門好繁榮，
去到度都好多車嗰種感覺，係好多車好多人。佢唔同話開平咧就真係太細啦。係，佢又咁大。啊，台山就不是啦。唔係台山係因為地理位置嘅同埋問題。仲有個原因咧，係佢旅遊資源多。台山冇辦法啦，你山多有名俾你講台山。你逢係山多嘅地方，只能夠靠旅遊。你點解珠三角咁發達啫？就係大平原嚟㗎嘛，即係可塑性好強。你只要有平原嘅地方啊，可塑性強。咁你冇理由鑿咗個山嚟起工廠㗎。你睇啊，中國嘅油價95 8蚊8毫子，92 8蚊1，仲會有降價，係即係佢零號啊，柴油7蚊3毫仲會降多8， 4毫子一升嘅， 4毫子好多嚟咩？咁都叫做降咗啊！係即係有降。考慮咧，我哋都係決定先唔去梅家大院住，因為咧想就翻啱啲時間去到好玩嘅時候，而且咧我哋想再行下江門呢度啲市場。咁啱又喺呢度見到咩話？8萬幾？係嗰個車位嚟㗎。隔離係有人留住嘅，應該係可能啲鋪嚟嘅。我一樓夾層96年85000啊！我冇證有購買合同。哦。咁呢啲就或多或少有啲風險啊！嗱，琴日見到嗰啲廿幾萬嘅咧，又有啦。96年39萬，呢個叫全馬市場房，係老城區舊屋，就唔係我哋先頭經過見到嗰啲咁靚嗰啲。租500蚊一間。租啊，租500。係啊。賣幾錢啊？邊度？比就好低㗎啦。係。真係，或者就算幾廿萬都好。但係咁喎，嗱呢個咁樣白沙豐盛3樓，即係呢度附近啦。即係點樣講咧？嗱，譬如你話你。佢有好多咧87方啊，實用係110㗎。係啊，40萬。送地下車庫。呢個好40萬，100方仲送車庫。即係你蝕極都有個譜啊。係啊。就係咁簡單。即係你而家買嘅咧，即係就係嗰種，你唔好買佢有下跌空間嘅。你係買一啲跌極都有個譜嗰種。呢啲跌極都有譜，嗱呢啲咪貴咯。獨棟別墅喎，280萬就貴啦。係啊，佢差極佢就係一間屋，又有車庫。真係唔錯啊！佢有使用價值㗎嘛，你係買佢使用價值啦，而家就唔係投資價值。而且喺呢邊咧，亦都唔需要擔心話買咗之後嗰啲屋咧係有好大部分用嚟係。咁你啊水分大，咁你就唔好諗啦。嗰啲叫做嗰啲咩學位房啊，係。即係。又發完夢之後咧，我哋就去行市場。再嚟，大家睇下呢度啊！之前咧，因為曾經同大家講過咧，話如果你買部50宏光 mini，其實就係呢部啦。如果喺番禺住，你自己喺屋企，又或者喺江門住，咁你自己充電幾開心啊！好慳啊！咁樣用呢個係奇瑞嚟嘅，呢個唔係50宏光嚟嘅。嗰度等於廣州嘅珠江新城，呢度等於乜嘢咧？呢度等於荔灣差唔多啊，嚇海珠啊，我覺得似海珠咁舊，係啊，老城區，但係又唔算話好狹窄啊，好難行嗰啲路咁樣樣啦。咁同埋呢邊啲人咧開車其實都幾急嘅，市場咧其實我根據資料顯示嚇，其實咧係仲大過我哋上次去嗰個叫做水街嗰市場㗎。咁其實因為嗰個水街嘅市場咧，其實按統計咧就比實際係統計少咗地方嘅。咁但係呢個市場咧都唔細，白沙市場，據說係喺江門呢度咧人流量排第3到第4之間嘅。門呢度如果真係生活嘅話就冇問題嘅，講嘢啊各方面都 OK 嘅。同埋呢邊其實啲服務業都幾好啊！琴日我哋去食嘢嗰度咧，嗰個阿姨幾鬼好態度啊，都不知。咁啊，所以咧講明喺溝通方面係冇問題，唔需要擔心，我哋都得啦。你睇下老細，佢都唔係對住我講，佢都已經係隨口，佢就講
粵語㗎啦，佢就唔會話同自己人就講翻台山話、開平話咁就冇嘅。呢度打算就買啲水果啊，主要係買西瓜啊，呢啲啊貴啲啊，好多賣喎。嗱，連呢個喺廣州咧，唔係成日見到嘅番鬼荔枝都有，龍眼啦、蜜棗啦，後邊就石頭瓜2蚊，我哋唔會買咁大個。加上次對比下，我哋上次去到深圳嗰啲石頭瓜係咪好抵買咧？江門呢個城市都算幾大嘅，咁佢哋住喺呢度嘅人咧，咁當然有部分有不少啦嚇，都係講翻開平話或者叫做5·1話啦，咁但係廣府話咧亦都係不少㗎。咁當時咧有好多海外華僑啊，如果係想去金山掘金啊，大家明我意思啦。咁咧其實係會其中一個方案咧就會喺呢度出發嘅。咁所以咧喺江門呢度咧又都會稱之為僑都嘅，好多人集中喺呢度咁啊上船咪就過去金山揾食咯嚇。咁可能咧有好多睇緊我呢個頻道嘅父輩啊、祖輩咧，其實好有可能咧都係喺度過去美國嗰邊尋夢嘅。咁啊時至今日，你哋睇緊我嘅影片咧，就好似喺度行翻你哋父輩嘅足跡咁啊，呢個市場咧就有室內部分，亦都有戶外部分。行起身咧就冇我哋上次去到水街市場咁行得咁辛苦啊！嗰度熱鬧就歸熱鬧啦，但係咧行起身咧就幾吃力㗎嚇，因為外邊咧又會車來車往，但係呢度咧大家睇見啦，基本上就唔會嘅。有通菜啦，呢度仲有一種好奇特嘅果，嗰個咩果咧？嗰一輩咧，佢一開口咧都係講廣府話、粵語嘅，嗱唔應該叫粵語，應該叫廣府話或者叫廣州話。但係咧，好多長輩咧、老一輩咧，佢哋開口咧都係講翻5·1話居多嘅。咁大概我聽得明少少咧，30% 左右啦嚇。譬如頭先頭嗰個阿姨咁，佢喺度 sell。姨咧喺度 sell 嗰個靚女賣菩提子咧、提子咧，佢就好甜㗎，咁全部都係甜㗎咁咯。台山又點能夠唔食海鮮呢？不過我哋今日咧就唔會喺度買㗎啦。我哋等陣咧會落去台山廣海嗰邊嘅，又或者那琴半島，到時睇情況啊嚇。我哋係隨便便都會改㗎。咁去完梅家大院再講。哇！啲3點蟹幾大隻，不過應該唔會太平，同埋佢冇寫價錢。係啊，分分鐘台山冇，但係你攞到去得唔得咧？問下價錢。我哋肯定會食嘅，而家亦都係食3點蟹最好嘅時候。咁買應該唔會買過去嘅啦，又睇下對比下喺市場呢度買同埋去到嗰度買價錢爭幾遠。呢度係45蚊，而且咧 size 唔細啊，都有一個iPhone 電話咁大啊 Pro Max 嗰款啊嚇，有㗎大個添啊。嚟到市場室內呢部分，哇真大喎！先頭咧我仲以為呢個市場咧點解唔係想像中嘅講得咁大嘅咧？勁喎！咁啊，下次咧，如果我哋嚟到江門咧，就唔使每一次都去嗰個水街市場啊嘛。咁啊，呢度嗱2蚊半現菜、潺菜全部都有，而且咧大多數啊嚇都係有明碼實價㗎。3蚊啊！呢個係椰菜3蚊，台山嘅椰菜花好食㗎。番茄係4蚊，呢啲外邊運過嚟嘅。
另外喺度行緊嘅時候咧，確實比我哋之前去水街啊，因為水街市場咧分咗兩部分嘅，有戶外同埋室內嘅。戶外嗰啲咧就現場劏雞啊、劏兔仔啊，咩都有啊嚇，劏龜啊都有嘅。咁啊，室內嗰部分咧就同呢度差唔多啦，但係嗰度會細啲。水街市場即係近33墟街嗰度咧。再聽下佢哋嗰個咪咧，嗌咪啊，話收到錢咧都係用廣東話、粵語、廣府話嘅。粟米6蚊2條，係啊，寫好價錢，想買就買。點解我哋唔買？其實就最主要係因為仲有好多地方去，咁啊蒜尾丸米咧，我諗佢都會買不少翻去嘅。嗱，節瓜2蚊，青瓜都係4蚊半，好靚，好新鮮。大菜呢個區域咧都咁大嘅，嗱呢邊又開始見到啲水果啦，就係我哋想買嗰啲西瓜啦，終於俾我哋揾到啦。啊！呢啲啊抵買啊！呢度起緊屋啊嚇。係啊，如果喺呢度啊，有價值啊。啊！但係就應該唔平咯。落嚟市場賣。幾近去市場啊？台山生蠔，想食又落嚟買啦。買餸㗎嘛，嗯。起碼慳翻時間買餸。我哋喺啲舊社區行下，個西瓜揀唔啱，係睇價錢啦。啱先咧，個老細咧仲好熱情，見過我哋，就算冇買都同我哋吹水。講啦，你唔好同深圳同埋廣州。係，唔好同深圳、廣州比。屬於集散地嘅。嗯。深圳同廣州確實真係好平，梗係平啦，平得好離譜啊！平到有啲我哋都懷疑自己係咪應該咁嘅咧？深圳仲深圳好懷疑點解會咁嘅咧？係啊，廣州都合理啲，集散地就係咁咯，喺度發現一隻貓公嚟嘅喎。佢好好奇，千祈唔好以為佢韞住個籠好慘，佢幾自在。梗唔係啦。嚇？我覺得放養啊。放養好啲啊。係。但係放養呢啲狀態，佢就會變流浪貓㗎咯喎。買雞屎果啦。左邊啲就腍啲，幾錢斤啊？2蚊。呢啲咧就係雞屎果，即係番石榴，自己賣係攞貨。有錢賺都唔多賺咯。唔靚你冇攞喎，好啊。有時開咗見佢裏邊有啲有蟲啊，我哋試過啦。呢啲唔會老細就厚道啦，腍啲今晚有得食。呢個即係分唔下。嗱，老闆呢度厚道啊，佢逐個拆開俾我哋睇，有冇蟲？呢個唔好睇，冇蟲嘅。嗰個太大。嗰個太大。呢個係花啲啫嘛。我冷包我爛唔同嘅，爛你冇攞。嗰個太大個。我哋曾經試過咧買雞屎果咧，因為包住以為好靚啊，打開咧有蟲㗎，唔都食得啊？冇蟲㗎，冇蟲啊，太陽曬到講。夠啦。2蚊，2蚊一斤。係2蚊一斤，2蚊4蚊8啦。4蚊8，好啊。不過你哋買咗個番石榴，2蚊一斤啊！老闆娘再送多一隻，因為佢嗰啲賣完俾完錢啊，老闆娘自己再開多一隻，食咗一啖，幾好食，你試下，咁咪俾咗個咯。哇！有人識欣賞啊！係，老闆娘仲開心。通常咧，番石榴呢啲咧，好大機會都係自己種嘅，因為佢運輸唔係好方便，外地又唔多，大多數咧都係廣東省內即係幾個城市會有。去到外省好貴啊！嚇！依家咧就喺老城區呢度行下睇下咁樣樣咯。呢度就白沙，咁啊都幾旺㗎喎，同埋停車比琴晚嗰度要方便啦嚇。新鮮燒肉大特價，19個8一斤。我哋廣府人啊、廣州人食嘅口味都係差唔多啊，又係中意食下啲燒臘啊咁樣樣啦。唔係好貴嘛？咩啊？西瓜？係啊。喺呢度金美西瓜。係啊。
喺度討論一個話題，就係如果去到大灣區每一個城市，是否宜居？如果我哋係要宜居嘅話咧，宜居嚟江門係可唔可行咧？咁我覺得都係比較容易接受得到嘅，少少似佛山，新舊程度差唔多嗰種感覺，食物亦都差唔多，樓價比佛山仲要平，咁啊亦都有可以玩得到嘅地方。58蚊一間馬崗鵝，馬崗鵝好食嘅，又可以食馬崗鵝。咁如果再要去其他地方，因為開通咗深中通道咧，其實亦都係好方便，唔會話好偏僻啊嗰種感覺嘅。咁啊，你話嘈唔嘈、安唔安靜咧？咁啊，梗係唔算安靜㗎啦。即係始終都係一個比較老嘅城市啊。如果我冇記錯咧，之前我曾經做過資料㗎，好似係大概宋代嘅時候咧，呢度已經形成一個有人喺度居住嘅地方嚟㗎啦。停車亦都方便嘅。先頭我哋去嗰啲咁靚，好似珠江新城嗰啲咧，停車6蚊一個鐘，我見過最貴就10蚊嚇。我要10蚊嗰個真係唔平。嗰度就太離譜啦！好似呢啲咁樣，大家估下呢度幾錢停車？都唔算平啦。唔係，佢呢度係咁嘅，佢分路段嘅。最貴嘅路段係4蚊一個鐘，頭3小時係4蚊一個鐘，即係你一次過停3個鐘，咪就係12蚊咯。睇下咧係會寫住呢個係咩路段，幾多錢嘅？4蚊、3蚊、2蚊，即係4蚊一個鐘。講得清楚啲就係4蚊一個鐘。同埋幾多雜貨鋪，好方便，買鞋買袋一應俱全，買泳褲啦，買太陽帽啦，就係呢種商住樓，就係我哋先頭所講咧嗰啲20零萬啦，就入到手嗰啲屋咯，20幾萬你想點得㗎？係咪？我又行咗入嚟一個好舊嘅社區入邊，呢度叫做永康二街。我入嚟呢度做咩？其實我係揾洗手間嘅。江門呢度咧，揾洗手間都幾方便嘅喎。喺後邊，我記得之前好似曾經嚟過一次嘅。然之後點解又要去揾洗手間咧？其實咁嘅，即係今朝嗰啲梳打水啊、檸檬真係好見效啊嚇！近期咧食得嘢多咧，都有少少困難，但係咧飲完之後咧毫無困難，而且咧食得海鮮多，始終都擔心啲尿酸難以控制啊嘛。咁啊飲下嗰啲咁啊好咯，係嘛？加之咧出下汗咧，亦都係一個仲好過去食藥同埋睇醫生嘅其中一個辦法嚟嘅。邊就係呢度啦，呢條大路。呢啲傳統舊式嘅社區就最有人情味嘅。所以正如先頭所講，呢度咧係幾宜居嘅江門蒲崗區，亦都算係其中一個可以移居過嚟嘅城市。咁至於各位觀眾，你話真係有一種諗法，就係會唔會你哋從海外移居翻嚟江門咧？咁就即係見仁見智啦嚇。但係如果你話你從細就喺度長大嘅，而家多一種考慮，咁啊最起碼我會同大家講得到呢邊嘅樓價，即使係最新今朝我哋去食嗰個海鮮粥嗰度咧，好靚好似珠江新城咁，100萬、89萬最平我見到係。如果好似我哋面前啲舊社區咁有人情味嘅社區買下菠蘿包同啲老街坊飲下茶行下嘅話咧，20多萬就有㗎啦。我諗如果喺海外對你哋20幾萬人民幣，應該都基本上冇乜壓力啦。對於當地都低嘅。當地都唔算高。你點樣睇佢都唔高唔高咧？即係當你一個收入係啦，1個月嘅工資買咗方咁。係啦，買到1個平方咁佢都係3、4千蚊。喺呢度揾3、4千蚊嘅工，應該就唔係好難嘅，甚至乎仲有啲剩添。咁而且咧，佢啲舊屋咧有個好處咧就係，首先你唔係話一家住8口入去，梗係住唔入啦。
一家三口唔係唔得。如果你話兩老咁啊，更加就好舒適添。20幾30萬左右嘅屋啊，就喺呢度可以有得住啊！你話有啲有電梯嘅咁啊，俾多少少咯嚇。你20幾萬嗰啲啊，確實真係舊啲，係96年樓嚟，即係同我自己而家住緊嗰度差唔多91年。好多都係冇電梯，同埋呢邊咧舊樓啊，唔似廣州咁樣咧有咁多加裝電梯嘅，佢就會少啲嘅。嗰啲係政府嗰啲政府去介入去做嘅啫。其實如果冇政府介入咧，我講廣州加裝電梯啊嚇，其實好多佢都係成唔到事嘅。包括有好多咧，而家都俾人詬病，即係回過頭嚟講咧，加裝電梯又阻住人哋條人行路啊咁樣樣咧。諸如此類種種林林總總啦，好多啊！咁總體上嚟講都係好事嚟嘅，有得加裝。係啊，我哋已經冇咗個陽台。其實我哋如果唔加裝電梯，係有個陽台可以用㗎，嗰度都10幾平方㗎，咁我冇計啦嚇。嚟到江門呢度咧，嗱，好似面前呢啲屋咁，我都有了解過。如果越秀區咧，好似啲咁嘅樓齡甚至再舊啲咧，都要成100㗎。唔使睇你哋，我而家住喺嗰度。嗰個不啦，4萬蚊1平方，唔係啊！我講越秀嗰啲好舊嗰啲啊，都要100啊！咁啊，而家就會降翻啲，但係都唔會話爭好遠㗎啦。而且咧係比呢啲舊得多。嗰啲係50、60年代嘅屋嚟嘅，呢啲起碼睇上去都係70、80年代，甚至可能80年代都唔出奇啊！你有個車位乜都得。係有個車位咁樣，你就可以周圍吃喝玩樂，去飲食，周圍玩。咁其實嗰間屋咧就翻嚟住下，咁啊係㗎啦嚇。有排骨食下咁樣，當地嘅一啲蔬菜又琳琅滿目，價錢咧就比廣州稍為貴少少啦。地鐵啫，但係你開電動車好難開。你好似呢啲咁開電動車幾爽啊！啲路又好方便。你即係俾着你都寧願開個電動車啊！你估坐地鐵唔使錢㗎？白沙車站4號車呢度咧，仲有馳名布拉腸。佢哋呢度咧啲腸粉咧，布拉腸粉唔多啊！呢度係其中一個嘅嚇，大多數咧都係基拉嗰種嘅。呢度有賣嗰啲餐具啊，即係煮食嘅爐具啊咁咯。好啦，下一站我哋過去台山，喺呢度揸車個幾鐘頭到，好快嘅。咁啊，如果大家真係翻到嚟呢度住啊，想去台山喎，咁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一件事情咯。而家深中通道去台山尤其係深中通道去台山快，準備出發去梅家大院，咁揸車1小時16分，咁同埋咧呢度停車平啊，嚟啦，2蚊啫收我。江匯路。哦，呢度冰凍廠、凍品市場。全部海產。哦，唔集裝箱嘅嚟埋。燒鵝，呢邊係古井鎮啊，食嗰個古井燒鵝啊。不過我哋唔去古井鎮，我哋係往台山嗰邊，開平台山嗰邊方向上高速。塞車。過收費站後100米靠右行駛。唉，呢度塞車。嗱，呢邊往深圳。依家快啦，深圳、深中通道，別一聲翻到去
個幾鐘去到深圳，由台山。喺嗰度可以去深圳。係啊，銀洲湖特大橋，佢係一條橋跨過中間一個島，嗰個島係種嗰啲桔嘅。澳門嘅聲。